Hi， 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今次咧教你整一個我啲朋友咧期待咗好耐嘅一個燕麥曲奇。佢哋次次咧食過之後都立即就問我攞食譜，但係我就遲遲都唔肯俾佢哋，因為我就要留喺呢一集嗰度咧教你哋。咁首先睇下啲材料咧，你需要咧一啲牛油啦、黃糖啦，呢個係一隻蛋啦，另外有啲雲呢拿嘅香油啦。呢度咧就係中筋麵粉，有啲發粉、梳打粉，另外呢個係鹽嚟嘅。鹽咧我哋就一定要用啲粗粒嘅鹽，即刻磨佢出嚟嘅，唔好用嗰啲餐桌鹽喎，即係好幼身嗰啲啦。呢個係一個肉桂粉啦，跟住咧就有啲燕麥啦。燕麥咧我就一定係用大塊嘅，有一啲咧你會見到係出邊市面賣咧係磨碎晒，好似咁樣嘅。我哋唔用嗰啲，要用啲大粒嘅。呢個就係燕麥糠，一定要落。我啲材料冇得省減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可以俾你一個食落口有啲脆脆地嘅一個質地嘅。另外就有啲杏仁啦，杏仁咧我就放喺個鑊嗰度烘佢大概5分鐘，用中大火咧一路烘一路要搖下個鑊嘅。跟住搖完之後咧，烘完之後咧就切碎佢啦，變到咁大粒度啦。另外咧就有啲乾嘅紅莓啦。咁個乾紅莓嗰度咧，買翻嚟就係咁大粒，你要用原粒嗰啲，唔好買嗰啲切碎咗一塊塊比較淺色啲嗰啲。咁我買翻嚟之後佢咁大粒咧，我就會剪細佢嘅。唔好問我有邊啲材料可以唔落，或者你自己喺屋企嘗試省減某一啲嘢，或者將個莓咧就代替咗用一啲提子啊，或者啲咩藍莓啊，要好健康咁樣啦。一定係用紅莓 cranberries 噶啦，乾嘅。因為佢係酸酸甜甜，配合埋整個份量咧，食出嚟佢就唔會變咗太甜。如果你走去自己換咗另外一種，譬如係提子乾啦，或者我頭先講嗰啲藍莓咧，出到嚟個效果變得好似好甜咧，你就唔好翻嚟賴我啊嚇！咁我今次咧就會用翻我呢個廚師機啦。首先第一件事咧就預熱個焗爐喺170度，即係150度過第二格。另外第二樣嘢啦，就預備2個焗盤，一個大一個細，上面鋪咗牛油紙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有我呢一種嘅廚師機咧，就用呢一個大字型嘅 attachment 啦。如果冇嘅咧，你就用翻手提嗰啲都 OK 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將個牛油啦同埋個黃糖咧，就打勻咗佢先。我哋咧就會開最大嘅速度嘅。俾你睇下個樣，睇咩到？由頭先嘅淡黃色咧，變咗而家同啲糖咧係融合埋一齊，佢有少少係卡其色，同埋你見到佢好鬆軟噶。我大概俾佢攪咗4分鐘左右啦。我呢部機，如果你用手提嗰啲咧，應該就要耐啲啦。你自己睇個 texture 睇下，好似你食嗰啲cupcake 咧上面嗰啲奶油咁樣嘅，要去到呢個狀態。我唔理出邊啲人教整曲奇係話唔使搞好耐㗎，搞一陣得，因為我哋唔使要太多空氣入去啊，點啊！我唔理，整我呢個曲奇就係要呢個步驟就係要咁做㗎啦。咁而家咧好霸道啊！咁而家我哋就會落隻蛋落去，落埋個雲呢拿香油啦，跟住咧又係將佢搞到融合埋一齊啦。留意一樣嘢，如果你嗰啲嘢唔係喺室溫，即係你隻蛋仲係凍咧，有可能你攪完之後咧，會發覺佢啲牛油開始分開，有少少一嚿嚿，唔使驚。陣間落麵粉嘅時候，佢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噶啦。我都有時會試到呢個情況㗎。咁我而家就將佢放落去攪大概2分鐘到啦，又係高速度啦。OK， 而家咧就融合晒啦，睇下好 creamy、好鬆軟咁樣嘅效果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個麵粉落去啦。麵粉啊、梳打粉啊、發粉、肉桂啊同埋鹽咧，全部抌晒落去。記住咧，整蛋糕或者曲奇咧，放咗麵粉落去之後，我哋就唔可以搏命攪佢噶啦。我而家咧只會俾佢攪大去30秒至1分鐘啦，直至到你見到冇白色一粒粒麵粉咧，即係佢融合咗去嗰個牛油漿嗰度咧，咁就已經要好停手噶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嗰個曲奇咧就會變得好硬啊！記住開始嘅時候開最細嗰個速度，唔係你嗰啲麵粉會發晒出嚟。
即使咧就側邊咧仲有少少麵粉喺度咧，唔緊要嘅，捽翻去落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最後啦，就將個燕麥啦、燕麥糠啦，呢個係杏仁咧，仲有呢個乾嘅紅莓咧，全部放落去，大概俾佢攪又係30秒至1分鐘啦，等佢融合埋一齊就得噶啦。你中意直頭可以用手做添啊！呢個好搞掂呢個嘢咧，呢個大字型呢個嘢咧，次次我刮佢都非常之痛苦。你知我又慳家啦，咁咧成日見到佢剩翻少少喺個邊位嗰度咧，我又唔捨得唔刮佢出嚟啦。但係要刮咧又刮好耐。所以今日我決定唔喺鏡頭前刮啦，即係唔好見到佢以為我唔要佢啊嚇！我陣間鏡頭後我會自己抿翻乾淨佢。我而家擺佢喺度先，跟住咧就攞個 spatula 咧刮一刮個底，睇下個底有冇嘢撈勻啦，即係有冇嘢未撈勻啦。咁咧就撈勻咗啦，然後我就會用一個呢啲咁嘅雪糕羹啊，就將佢咧潷落去呢個焗盤嗰度。咁用呢一個嘅話咧，咁佢每一個曲奇嘅大細都會係一樣噶嘛。咁如果你冇嘅，唔使特別買嘅，用個鐵匙羹潷就得噶啦。中間咧要俾佢隔翻啲位，因為呢個曲奇咧佢會散開噶。OK， 最後一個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兩隻手點少少水咧，就將佢輕輕撳扁佢嘅啫。點咗水嘅話咧，佢唔會咁黐你隻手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牛油會黐晒落你手度。搞掂，而家就可以放入去焗爐嗰度，170度火焗佢16至到18分鐘。人個焗爐個溫度咧都會有偏差嘅，有啲係高20度，有啲係低20度。你點都要自己睇一睇嗰個時間同埋個火候噶啦。出到嚟咧，總之個面個邊位咧，你見到佢係啡色同埋有少少脆，仲有中間咧係比較淺色啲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如果你中意佢係脆啲咧，咁你咪即係睇個側邊咪啡啲咯。咁我自己中意比較脆啲嘅，陣間翻嚟俾你睇下點樣。仲有我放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就會教你點樣儲存剩翻嗰啲嘅粉團嘅。陣間見。今日咧我個曲奇就俾佢焗咗18分鐘，通常咧我就會放喺最頂嗰格嘅。咁你見到佢咧已經係個面頭係啡色啦，側邊又係啡色啦。咁我而家要揀一塊試下先，見唔見到佢嗰個呢度邊位咧就深啡色啲，中間咧就會淺色啲嘅。咁樣嘅咧外邊就脆啦，裡面咧就軟啦。我食呢塊啊。點解我而家食嘢咁論盡嘅咧？其實話說以前我食嘢好有儀態㗎。我細個咧俾人 train 我嗰啲餐桌禮儀，而家識咗我老公之後咧，成日食嘢都跌來跌去喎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係佢影響我。好好味啊，好香啊，好脆啦，而且咧入邊個杏仁因為事前烘咗佢咧，佢杏仁嗰個香味發晒出嚟。咁嗰個乾果咧，乾嘅紅莓咧，酸酸地配合埋我落咗嗰啲黃糖落去咧，甜甜地咁樣咧，整個餅乾好香。仲有嗰個牛油味，因為我哋已經發到佢咁鬆軟咧，嗰啲牛油味全部散喺個口嗰度，好難想象只係落咗咁少牛油。同平時我見啲外國人整嗰啲一堆牛油放落去，唔知點解。咁儲存嗰方面咧，通常每次咧我都係焗咁多左右咧，就俾4塊我老公帶翻去公司，咁俾佢每日食2塊嘅啫，即係 tea time 嘅時候。咁我就唔會成日焗嘅。咁剩翻嗰啲咧，我就會潷佢出嚟排好晒喺度啦。咁然後咧就放入雪櫃嗰度，等佢雪凍咗硬咗之後，我拎得起啦，至少我就會放落去一個咁嘅密實袋嗰度，咁啦。放咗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儲存至少成1個禮拜。如果你放喺冰箱嗰度，可以儲存到2個禮拜添。咁食嘅時候，你想食嘅時候咧，就攞佢出嚟，等佢攤翻凍軟少少咧，你就做翻我之前焗嗰個方法啦，點少少水撳翻扁佢，跟住攞去焗就一模一樣嘅。咁自己試下做啦，有咩問題可以隨便問我嘅喎。
份量嗰方面咧，你去 lively.com.hk 睇下可以點樣攞啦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